今日阿 Jo 咧就教我哋攞啲橙皮嚟做咩咧？環保清潔啊，去油一個大測試啊，咁啊可以試一試睇下橙皮嗰個去油嘅能力。好簡單嗱，橙啦，一解食完啲肉之後咧，剩翻一個橙皮，大家唔要掉咗佢咧。咁我就中意咧戒幾紋嘅，戒啲少少紋咧，咁增加佢嗰個接觸面啊，吸油嘅能力好啲。咁啊嗱，呢度有一個，亦都好污糟喎。係啊，1000年嘅咯，可能都。呢個係唔知邊個用㗎啦，咁啊睇個碗啊嚇，個碗入邊，咦，好油膩啊！你要唔要試下？唔使啦，我見到令嘅反光嘅。反光嘅，哇！係膠係好難去油嘅，膠係好難去油嘅。咁我哋加少少水啦。飯盒咧食完係啊，好鬼難去油㗎。水使唔使話要溫水咁樣？其實當然熱水係去油能力好啲啦，係嘛？但係我哋一般嚟講咧，其實冇所謂嘅。咁就攞啲橙皮白色嗰面捽下佢。你見佢咧一路幫佢捽嘅時候咧，喺面捽下捽幾下得㗎啦，唔使捽太多。其實一塊橙皮可能一個碗一個碟咁樣就用完㗎啦。但係啲橙皮使唔使話先要風乾咗佢先啊？定唔使嘅，新鮮橙皮就先得㗎啦。唔好風乾佢添啊！第日已經會發毛。係有啲會發毛㗎啦。你見到呢個蓋上面咧好污糟嘅，係好多油漬。我哋嗱之前係好污糟嘅。嗰啲剩翻一半好清潔住嘅啦，你對照啦，我洗一邊。有晒啲唔同嘅茶漬啊、水漬咩都有。攞過嚟睇下咧，攞多個下，捽多次先。因為嗰個頭先吸住入面嗰個，佢個你見到咧嗱，你見到呢邊咧頭先係好多油漬嘅，咁呢邊咧我哋就用嗰個橙皮咧就已經抹咗啦，睄人哋。係，你可以睇下係乾淨咗㗎啦。係喎，油漬係咪少咗？少咗。我哋試下揾一個勁啲嘅啦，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咧，我哋頭先試過，呢個係膠嘅一個碗兜，裏邊係啲咩嚟嘅咧？入邊咧係啲 hand cream 啊，hand cream 好油膩嘅嘢啦，好油脂，我哋假設係油脂啦，咁啊我哋就嘗試加啲水啦，加幾滴水落去，其實就睇下佢嘅吸油能力有幾勁。好似幫個碗按摩咁。係啊，一個索佢吸晒，完全索晒喺入邊。都好定嘅其實。你見到咧係咪好犀利啊？好晒咯喎啲 cream。係啊，好勁㗎！戒多幾下先，又再用一次。係啦。頭先見到啲 cream 咧已經冇晒咯喎，而且咧係好乾嘅，即係唔會話純粹係抹走咗去咁樣嘅。係好乾爽啊！係啊，再用多塊。唔使再用多塊，我戒多幾刀啊！係。戒多幾刀，跟住增加個表面積咧，再抹一抹佢，抹一抹佢。同埋好有香橙味。係咯，即時已經有香橙味咯喎。係啊，本身係冇錯，呢個好過用嗰啲洗潔精啊嗰啲。好天然嘅橙味，唔會係洗潔精。你見我根本都冇乜點落水嘅，我根本用咗幾滴水啫，根本係因為本身咧佢係吸油嘅，佢吸油嘅能力好強咧。我見到你咧，啱啱咧係將啲水加落個橙皮上。係啊，同埋加少少滴兩滴落去咯，都有少少滴落去嘅，咁等佢方便溶解。你可以睇睇入邊而家情況啦。我想問之後再使唔使攞水再沖下佢啊？其實如果係唔需要㗎啦，佢入邊冇任何嘅嗰個化學成分咧會殘留嘅，所以你覺得 OK 嘅，咁你中意心理上你話，係我覺得心理上可以去嘅冇所謂嘅，因為你已經摸到，真係唔係啊，係你見到係真係冇晒油漬，係乾晒嘅，呢個係好犀利嘅。頭先 hand cream，如果你試下用番梘，你可能要捽幾次啦，然後去幾次水啦。咁當然啦，你一個橙可能就係我呢度係一個橙啫，呢個一個橙嘅份量，咁啊可能就攞嚟洗3、4個碗啦，咁啊 OK 咯。咁啊當然你好少會食到咁油嘅，係頭先我特登做加強咗個油分啫。係啊，呢個幾好啊，試埋把刀啊，好嘛？好啊好啊。呢把刀你睇下橫掂咗啦，呢把刀。其實咧係我㗎呢把刀。你把寫住喎係會寫埋名㗎，我哋啲嘢好笑。係喎，有人終於有人認頭啦。OK，好啦，又試下啦。加 Julia 個名啦。做咩要 focus 落佢個名？係，因為我日日咧都攞佢嚟切呢個薑嘅。哦，切薑啊？係啊。但係點解有油嘅？我想問。唔知喎。啲薑有上面有油嘅咩？用咗陳年咧，其實都好少洗嘅話笑話。好香啊！多謝阿 Jo 幫我洗刀。好乾，你一個好乾淨喎。係喎，哇，靚嘅喎，而家係。係啊，完全冇晒油㗎啦。好方便。咁啊，大家即係下次食橙嘅時候順便可以做。係啊，冇嘥啊，係啊。呢個一個。好香添啊！而家咧就咁睇畫面睇唔到啊，但係我哋
彌漫咗種香味嘅喎，成個係啊，橙味咯，同埋感覺到好安全啊，一定係冇用，同埋都聞得出呢個橙本身係都幾好食下嘅喎。係啊，係啊，阿香你係啊，冇錯呢個橙係好好食嘅，好，下次攞嚟俾大家。好，唔該晒阿 Jo。OK，唔好咁講，OK，拜拜。